歡迎收聽閒至中啦，我係劍青啦，仲有兩把咧就嚟瞓着嘅聲，係啊，的而且確係啊，即係咧同今日我哋講嘅主題非常吻合啦，就係我哋講一個深宵嘅對話，我哋深夜食堂嘅研究，我哋近來做咗一個係啦，咁但係咧，其實原來發現都係有一個市場嘅，就係原來好多人都有時都真係有個需求，真係揾一啲我哋喺呢個城市裏邊咧，一啲可能開嗰啲營業時間咧過到凌晨嘅一啲食肆咁樣，係啦。咁一直好似冇一個即係好完整嘅資料啦。咁我哋近日就做一個相關嘅研究啦，係啦。咁就今日就個 podcast 就同大家講，即係深夜食嘢同埋食堂呢件事嘅咁樣，係啊。咁但係其實我估一開始咧，我哋個研究問題咧，有冇問錯先？係啦，即係究竟其實一個城市咧少咗好多一啲深宵嘅食堂，係唔係代表城市其實已經進步咗咧？咁樣，因為感覺好似以前咧，點解咁多夜經濟啊？即係點解咁多需求咧？夜晚你揾宵夜，感覺似乎就係可能嗰個社會仲係急速發展緊咧，好多人要 OT 啊，即係仲要開夜班啊，譬如可能一啲各行各業嘅人，可能佢都有一啲係要返夜班嘅。咁但係如果喺而家嘅情況之下，似乎其實係咪真係少咗一啲嘅夜間嘅餐廳會開到咁夜？會唔會係源於就係少咗呢一陣嘅客，即係少咗呢一陣嘅人咁樣樣？即係少咗一啲人需要夜晚返工，所以咧城市其實係進步咗嘅，係健康咗，健康咗嘅，因為係咪咧？其實但係我覺得反而唔健康。我對於一啲真係要夜晚開工嘅人嚟講，即係好唔方便噶嘛。點解我哋開始有諗到呢樣嘢有得做喎，都需要去做咧？因為咧，我哋本身係好夜先放工嘅，係啦。跟住我哋而家都比較攰嘅聲音係啦。有時咧9點幾10點咧收工，你開始個揾到嘢食嘅即係嘅選擇會收窄咗好多。即係尤其你放完工嗰刻，你就會覺得哇，我想犒賞下自己。係啦，咁點知咧想食嗰餐廳咧已經就嚟收咧，就要撲過去嗰邊，即係又講一輪咁樣咯。咁而呢樣嘢好似喺疫情之後咧就明顯咗嘅，因為以前真係落街咧容易啲搵到嘢食嘅，講真。咁真係有個趨勢就大家開始條街夜晚10點鐘9點鐘開始啦，你就開始要擔心有冇搵到嘢食咯，即係搵到想食嘅嘢。你一定搵到嘢食嘅，但係選擇好少啦。你得連鎖嘢啦，你唔係日日都食嗰啲噶嘛。係咯，即係選擇少咗唔代表係好咗噶嘛，即係或者進步咗咪其實咁樣睇啦。但係有另一個睇法啦，就係其實可能唔係淨係對個食客健康咗，因為成日就係話即係可能成個平時可能日常生活咧食嘢冇咁夜食嘢啊嘛，就係講係啦，咁就話咁咪健康咗。咁但係其實係咪對啲店主都健康咗嘅？其實即係你可能營運到深宵咁，其實都有啲精神同體力負荷噶嘛。咁對於啲覺得呢樣嘢係進步嘅人嚟講，佢應該都真係從個店主上面或者一啲餐飲業從業員嘅角度去睇啦。即係佢話即係可能佢哋會覺得點解大家好似好期待喺深宵搵到嘢食，但係就冇諗過其實如果要咁多間餐廳咁多元咁多選擇，其實意味住佢背後成個產業有好多人係夜晚凌晨去為你服務嘅。係即係挑 night 嗰啲咧，你唔走佢就唔收嗰啲啊。係啦，係啊，咁就而家少咗好多呢啲啦。事實上係咯，咁但係咪就係？但係事實上又對於本身個城市嘅，即係可能個生活啦，即係例如，因為我哋有時去講城市一個地方係咪宜居咧？其實或者一個地方一個社區係咪宜居咧？其實咧，我覺得有時有一啲社區小店都好重要。即係佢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啲支點咧，去維繫住成個你對一個即係可能住緊嗰個身邊個區嗰個地嗰個社區感啊。即係你落條街咧，你有間鋪咧，行到入去咧，食個早餐，啲人記得你食咩嘅，佢你唔使講俾佢聽咧，佢已經煮緊個麵俾你食噶啦，咁樣係啦。呢件事真係好幸福噶嘛，係咪？咁但係而家如果你少咗一啲。即係可能夜晚你想食啲宵夜咁樣，係啦，咁你會突然覺得呢個社區好似有一啲
即係你嘅本身有一啲唔同嘅需求咧，係滿足唔到嘅咁樣，係啦，即係揾唔到一啲點可以 connect，尤其夜晚啦，夜晚其實過往好多一啲有一啲點係即係你可以即係用好多個字嚟形容啦，有啲叫蒲點啊，或者有一啲係即係你有啲社區落腳點咁樣聚埋一齊去即係傾偈咁樣啦。咁如果你少咗呢啲，其實都幾影響本身一啲地區嘅宜居生活。或者呢啲其實係一啲好健康正常嘅一啲社交需求啊，即係譬如其實可能有時候大家放咗工或者夜少少一齊成班同學又好，即係大家朋友又好咁樣，咁夜晚一齊去食宵或者去食下雞煲啊、打下邊爐啊咁樣，咁呢啲本身其實係可能對於一個城市嚟講係咪宜居其實都好重要嘅，即係一旦一入咗夜，然之後咧就成個城市任何一個地方啦，都已經好似沉寂咗啦咁樣樣，咁似乎就會少咗呢一方面嘅一啲多元性。我諗緊 lifestyle 問題咯，即係有啲人總係中意咁嘅，或者佢生活模式就係咁樣，或者佢嘅工作就本身令到佢夜晚先食到嘢嘅。咁或者好似就新你咁講啦，即係成大班同學食宵咁樣，即係大學嗰陣時好興啊嘛。咁呢一種嘅生活模式係咪都要有一啲嘅？即係配套去呢個城市入面有個 option 俾你揀，即係譬如我真係想食燒，我諗起旺角咁以前啦嚇，而家真係旺角都而家都少咗好多啦，剩咗。即係你起碼有個選擇嘅，即係唔一定係話健唔健康一種社交，有啲人中意，有啲唔好咁中意噶嘛。一個城市中會有好多人有唔同性格噶嘛。譬如我咁好中意接埋噶嘛夜晚，咁但係我個 friend 中意出去食嘅，我冇咁個城市都要提供一個機會俾佢去同佢啲 friend 飲下酒，食下串燒噶嘛，係咪？咁近年就少咗好多呢啲咁嘅聚腳點咯。甚至乎我覺得對於啲餐廳營業者啊，或者啲店主嚟講，可能佢哋都會有啲人咧，佢會覺得其實可能夜晚嗰個氣氛 chill 啲嘅，即係譬如如果我係做早市、午市嘅，咁可能有時候個感覺係同你做夜市唔同噶嘛。即係做夜市，可能大家可能都會以前有去過咧，即係去食宵夜，佢可以同個店長、店主係傾到偈嘅，即係大家個氣氛又會好啲啊。甚至乎連嗰啲從業員係啊，即係餐廳入邊嘅人，佢都可能都會同你一齊去有個社交嘅活動咁樣樣。即係呢啲其實感覺其實都係嗰個城市嗰個活力方面。日頭可能唔會發生呢件事，只有可能夜晚嘅時刻就會發生。夜晚都要食耐啲啦，即係晚餐如果你餐廳食係比較嘅話，一個時間個半鐘還台係咯，你都長過你打邊爐都係啦。你如果啲咩 buffet 啊咁嗰啲咧，其實中午係1粒鐘嘅啫嘛。你夜晚可能個半鐘2個鐘起跳咁啊。所以你個節奏翻台個節奏都會即係慢啲嘅，係夜晚。即係夜晚係一個 relax 嘅空間。大家過完一日咁工作完翻屋企之前就想休息下，咁嗰個氣氛都會真係的而且確好唔同嘅。係所以其實個城市呢一個文化都可能轉變咗。即係所以我覺得你話係咪一件進步咗嘅事咧？其實我覺得唔一定咯。即係你可能純粹從健康呢個指標量度咁大家早瞓咗咪健康咗咯，即係就可以咁樣量度嘅。咁但係同一時間可能又少咗好多一啲唔同嘅，例如社區嘅一啲蒲點啦，甚至有一啲可能佢相對上其實冇一啲可能我哋追求 lifestyle 選擇有呢啲可能社交生活嘅人更加冇彈性嘅一啲社群啦，即係可能係啲即係翻工翻到深夜佢即係可能得凌晨12點先收工，跟住佢翻屋企就即刻瞓覺噶啦。咁但係之前好肚餓，係咪即係個選擇又係咁樣萎縮咗咯？係啦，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可能唔一定真係一個可以用一個純粹進唔進步咁樣去衡量呢件事啊。係啦，咁我哋其實個研究大概做咗啲咩咧？因為我見其實我哋整咗個地圖啦，即係深宵嘅食肆嘅地圖啦，咁好似好多人用咁樣啦，即係我睇有一啲即係睇個數，好似哇幾萬人咁樣，好短時間就喺度睇咁。其實整合嘅過程都幾吃力嘅，係啊，因為譬如我哋係透過啲網
一啲餐廳嘅網站即係 OpenRice 即係嗰啲平台啦，去搜集一啲資料啊，睇下究竟邊啲係真係深宵營運嘅咁樣。我哋就原本係諗住睇下究竟香港仲有幾多真係會深宵營運嘅咯。咁就直接其實已經睇到個數嘅，即係可能如果包埋麥當勞啊、71啊咁樣，其實喺個網都會有 show 嘅。咁可能有千幾間咁樣，好似都幾多咁樣咯。係啊，咁但係如果減埋啊，即係純粹係睇，即係唔睇呢啲咁普遍嘅啲連鎖店啊，即係便利店啊或者販賣機啊呢一類咧，咁我哋就發現原來有900幾間，佢而家都仲係聲稱話會開到好夜嘅喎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就嚟啦，就係究竟係咪真係香港有咁多開到咁夜嘅餐廳咧？好似同我哋日常嘅觀察又好似有啲唔同。900幾間都幾多㗎？係啊，係都算多㗎喎。係啊。咁就似乎揾咗出嚟嘅資料，我哋就用一啲網絡爬蟲方式啦，即係嗰啲 data scraping 嘅方式，就 scrap 咗個資料出嚟啦。好得，呢一陣都好問題。正常算係個咪咯？呢個係一個21世紀咧做研究必學嘅研究工具嚟嘅。即係等同於其實我發現咧，原來有唔少人咧係冇聽過嗰個 Wayback Machine 咁樣咯。即係佢係唔知原來喺揾資料揾材料，其實係好多種唔同形式。有啲可能以為呢個申訴專員公署咧剔單咗個網站冇做咁，但係其實你可以透過網址又抄翻去以前呢啲相關嘅記錄喺一啲網絡嘅 archive 咁樣咯，係啦。咁呢啲其實都係恆常一啲我哋研究嘅一啲唔同嘅方式同方法嚟嘅咁啊。咁揾咗啲資料翻嚟，其實我哋就唔係純粹信晒啲資料啦，好明顯。咁我哋就要驗證下啦，即係喂，深宵你話開到4點，係咪真係開到4點先咁樣？係啊，所以其實我喺整理完嗰 set 資料之後咧，我有一日就同個 friend 就係就去食宵啦咁樣，社交嘅一個需求啊嘛，咁就去咗旺角。旺角應該係嗰個地圖入邊最多深宵食堂啊，即係凌晨食肆嘅一個地方。咁係最多詐騙性嘅情況出現啊？佢算唔算詐騙咧？佢係其實譬如我去嗰間咧，佢個名就係講唔講得名嘅咧？佢個名乜啦？係就係深都食堂之類，OK？係啊，深都食堂。佢個名就已經係咁啊。咁但係咧，佢就好似係佢係寫本身佢會開到唔知2、3點咁樣嘅。咁但係我哋去食啦，咁食嘅時候係12點零咁樣。咁但係就會睇到佢好明顯就寫住就嚟 last order 啦咁樣。咁可能佢可能都1點，即係會早過去原本講會開嗰個時間。咁當然呢個都唔係問題嘅，即係我覺得呢個唔係話你係咯，我上面寫又唔得，即係唔係人嘅問題。唔係事實上可能冇客，咁好都要早收啦。係呢啲係好合理嘅一個商業運作模式。或者餐廳咁你嗰日有冇客？即係嗰日嗰個其實係你係咪最後一人？其實係有客嘅，即係仲有3、4台咁咯，即係計埋我同我 friend 咁樣，係啊。咁但係因為嗰間餐廳可能佢本身都唔係一啲大嘅餐廳，咁如果一啲比較大啲嘅餐廳，如果佢冇客嘅話，可能對於佢嚟講都幾係嘢。即係如果要做生意嘅話，咁就會令到佢更加多誘因，可能早啲收啦咁樣，即係人手啊、燈油火蠟啊、樓面啊，好多成本噶嘛，咁樣咯，係啊。咁就唔夠深喎佢。而家係佢本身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好深啊，即係真係好深應該係要去到4點。以前我記得咧，我曾經食過一間，即係都係社區食堂嚟嘅，成日去嘅，係啦，叫小乜乜咁樣啦，係啦，小乜乜啦，我真係好中意去嗰度飲燉湯，係啦，飲一碗燉湯咧就夜晚咧就可以攞本書落去睇，跟住可以坐成晚嘅，佢開到凌晨4點嘅佢話，係啦。但係佢執咗啦，已經，即係佢已經冇咗啦呢間嘢，係啦，咁就好可惜咯呢個，咁係啊，所以其實即係有啲就開夜嗰啲無以為繼啦，有一啲可能就即係攞到嗰 set 資料翻嚟去即係睇咧，究竟其實香港有幾多呢啲咁樣嘅凌晨嘅一啲深宵嘅食堂咧，咁就都發現其實我唔知係咪可以用水分形容啦。但係其實就冇想象中咁深夜啦。係啊，但係其實個地圖都係有好大嘅用途嘅。你就係當佢聲稱嘅時間會早1-2個鐘收。因為譬如其實而家你去到10點11點已經唔係咁易揾到餐廳嘅，而你就可以當嗰個深宵凌晨
食堂嘅地圖咧，就係翻係啊，勾翻係啦。係啦，佢就呢度已經有上山啦。咁但係我想即係嗰個準確度咧，好似你意味住一啲嘢喎，就係會唔會係有幾個可能性啦？餐廳虛報係啦，第二就係餐廳冇虛報，咁但係咧佢已經改咗個時間，但係 update 唔切喺 OpenRice 上面。我覺得 update 唔切啫，其實冇 update 啦，係。我亦都去過一啲嘅餐廳咧，嗰間餐廳就唔係，即係我成日去咁，但係佢唔係一間深宵食堂啦，但係一啲小店嚟嘅，咁啊佢個店主就講話，其實有陣時候咧，佢都會因應嗰個場咧冇乜人咧早啲收，咁而係喺啲最近復活節假期咧就特別容易出現呢個問題咯，就係因為條街真係冇人，咁啲人走鬼晒去大陸或者去咗旅行咯，咁所以有人。即係我會傾向相信咧，嗰啲嘅鐘數喺 OpenRice 上面唔準咧，原因係因為嗰個店主已經更新咗自己個營業時間，係啦，或者嗰日真係太靜，寧願慳翻啲燈油火蠟咧，即係俾少一個鐘人工同埋啲水電啊嗰啲啊，咁啊寧願收啊，或者請唔夠人都可以有一個原因啊，因為之前一段日子咧嗰啲嘅即係啲飲食業嘅嗰個人手係非常之短缺啊。其實有啲鋪頭都見到係開唔到，因為根本就冇樓面或者冇廚房啊。咁所以呢個都有有原因嘅，亦都係請到咧，亦都係未必有一個即係啱用嘅，因為好多啲即係飲食業入面呢啲勞工嘅流動性好高啊，即係轉頭第二日個柱就唔做咁樣咧，成日會咁情況。咁所以可能咁多嘅原因綜合底下咧，你見到嗰啲餐廳咧嗰個嘅營業時間咧就好似唔係好準喎，尤其去到深夜嗰陣時候咧，竟然你即係唔好話我哋詐騙啊，即係我哋嗰幅地圖咧，其實我哋都根據 OpenRice 上面嗰個資料去講嘅啫，而且根據正話我哋講嘅因素咧，可能佢已經有實際上有 update，咁但係咧我哋冇辦法咧係逐一問噶嘛，係啦，咁所以嗰個已經後一兩個鐘差唔多噶啦，係啦，咁所以900幾間咧係一個即係我覺得都最多嘅數目嚟嘅。咁而真實嚟講，去到1、2點、2、3點係剩翻幾多間開咧？咁其實我哋睇上去就冇900幾間咁多，即係我哋親身感覺就。同埋，其實我諗有一種類別咧嘅餐廳嗰個可信性，即係佢個開放嘅時候可信性會高啲，就係一啲可能係雞煲打邊爐嗰啲。哦，因為咧，我哋其中一個發現咧，其實就係都有一啲有兩個類別啦。其實你睇下點樣分個類別啦。其實就係可能係火鍋類啊、雞煲類啊，同埋可能係啲居酒屋類呢一啲串燒嗰啲係啊。呢兩類咧，即係睇下點分，就係比較係真係多係凌晨食肆，同埋都似乎佢哋真係會開得較夜嘅，即係冇素食類。喂，就素食嘅素食嘅係已經瞓咗，啲重視健康瞓。我有時唔明即係點解即係深宵嘅食堂係好多都係串燒，係串燒啊，可以養生類嘅咧，養生類嘅有冇夜粥佢哋食嘅而家？係咯，夜粥50、60年好興嘅喎，應該真係冇乜。係啊，夜粥類，所以夜晚都係劈酒為主，劈酒啊，食啲高鹽高糖啊，係啊，可能唔係，因為都可能係啲社交嘅熱鬧咁樣嘅一種氛圍嘛。但係我覺得啱啱講，其實分析咗好多原因，好似講其實點解會萎縮啦，或者個時間點樣縮短，咁可能係 supply side 咁啊，供應方面就係少咗人手，即係供應呢一啲時段出嚟啦，係咪？咁demand side 就係其實可能係啱啱講到有啲，因為我覺得唔可以所有嘢都係用北上解釋晒，我覺得係啦，即係咁你平日咁有好多人北上咩？即係可能都有嘅，但係即係唔會解釋到夜晚咁靜咯，係啦。咁可能其中一個就係其實真係可能對於以前咧覺得去一啲餐廳追求嗰種熱鬧嘅感覺，大家已經覺得唔一定需要呢一種熱鬧啊，係啦，反而其實可能係2、3個朋友咧，自己有一個再靜啲或者再另外一種形式嘅社交環境咧，佢可能係一啲再半私人少少，但係如果你邀請人哋去你屋企深夜，又好似太私人咯咁，所以會唔會有另外一啲選擇？咁而家有多咗啲私鬥啊嗰啲嘛？所以就可能有個情況就係咧，實質上
其實啲餐廳仲營業，只不過咧去私竇嘅人就唔會出街啦。咁然後佢會叫外賣，咁所以呢個都係有可能解釋咗點解市面上好似好難清去到夜晚，但係咧我哋嗰個 OpenRice 上面揾到嘅資料咧，又話都唔少餐廳營業嘅喎。咁有機會係外賣嘅情況多咗啫，即係而家嗰啲車手啊嗰啲比較多，即係外賣外賣平台帶去官賓食咁樣，即係類似係咁嘅，其實我唔知得唔得。我最好似我尋日先見到個 IG 有啲外賣平台嘅車手喺度投訴，就係話咧送咗張單咧來回成粒鐘，咁點解咧？就原來送咗青衣上面啲山上面。即係哇，好識食喎！而家大家其實係啦，即係所以其實即係所以個狀態就係夜食咧，即係其實呢個城市係冇健康到嘅，只不過咧你睇唔到啫。大家去有一啲可能遠離少少大家視界啊，即係冇以前咁公共嘅場所底下去繼續享受大家夜晚嘅時光。係啦，同時間買咗啲外賣。係啦，自己食咁樣，唔代表係冇咗宵夜，但係咧個宵夜唔再發生喺個食堂，即係唔代表冇咗少咗人，唔代表經濟一定係差。雖然經濟係差㗎，但係係咪差到見到市面咁蕭條？唔係，係因為大家食嘅嘢又唔係再錢。咁我諗到條生財之後，所以我哋呢個podcast 唔係教人點即係理財或者賺投資啦。但係喂，流動食堂有冇得諗？即係我流動一架車流動咗去買一個，咁咪就係流動小販，即係嗰啲所謂非法，即係嗰啲醜鬼啲美食車咁啊？咦，係咪美食車係投資失敗嘅喎？之前係喎，因為好似又唔得嘅喎。但係美食車如果你去有一啲買一啲位咁樣啦，係啦，咁係得嘅其實。你對我嚟講，美食車雖然嗱，就係千祈唔好去東壩啦，係啦，即係但係其實。美食車去有一啲位，其實大家可能好似有啲少少比細少少嘅地方環境，我咁就得嘅。美食車我諗起，即係我寧願食魚蛋，即係有個真係嗰啲小販咁嗰啲。但係你賣40蚊串都係死嘅，唔係，即係嗰啲小販唔係40蚊串噶嘛，即係嗰類嗰啲，我覺得係咯，嗰啲真係又係另外啲食肆，咁當然已經少咗好多啦。咁但係以前條街好似好熱鬧咁，其實有佢哋喺度都幾重要。但我覺得儘管佢好似流動性高咗，但係佢都係唔夠流動咯。即係譬如而家講緊大家可能佢想要同啲朋友多啲 quality time，咁未必係真係話餐廳好熱鬧咁啊嘛。咁佢哋可能要揾嘅地方可能係私竇啊，或者可能屋企啊，或者一啲本身人流唔多嘅地方啊，即係可能係一啲比較山卡拉嘅地方，我唔知啊。即係好多例如呢個昂船洲橋下邊有一個隱藏私竇咁樣。大家可以聽翻我以前嘅 podcast， 我曾經講過嗰個地方嘅嗰個位咧，真係夜晚咧凌晨嘅時間應該係旺過啲深宵食肆。不過嗰個貨櫃碼頭南路嗰個位有咩搞？你唔好再可以夠啦，係啦，即係唔好咁具體啦，我哋嘅即係嗰啲位係仲旺過啲條街咯，我覺得就係旺過啲街咯，係啊，所以我就諗緊，如果你就算係啲流動美食車、小販車，佢始終都係一個 public space 咁嘅，即係仲係一個大街大巷啊嘛。咁本身如果大家要有社交嘅聯誼嘅，都唔係喺大街大巷，咁就算你流動極啊，你都好難流到去人哋私竇嗰度咁樣啫嘛。咁所以外賣就比較主要嘅一個係嘅，啱嘅。咁我哋嘅研究仲有咩發現咧？其實即係除咗有一個，我覺得都幾好用嘅地圖貢獻咗出嚟。我見到上到 Reddit 都有人即係英文外國人英文喺度睇緊嗰個。咁我哋咪譯翻到英文點解要？我唔知啦。而家 ChatGPT 好快啫，即係我覺得係好得意。我覺得幾得意喎！呢個地圖應該我哋之前整咁多地圖最受歡迎一個，因為大家真係有個實質需求。咩啊？我哋好多都好受歡迎嘅。唔係呢個係都幾張紙之律水咧，都個 views 比較即係爆升嘅一個嚟嘅，係啊。飲飲食食呢啲大家都中意啦。foodie 嘛，而家俾人叫本源 foodie 噶啦。我哋做翻少啲研究，但係有咩揾到咧？除咗發現有某一啲類別嘅係會比較係啦，即係多嘅喺深夜嘅即係凌晨嘅食肆。我諗有一個大家都會關注嘅，就係關於翻自己個區係咪真係多？係啊，呢個係地區翻地區度究竟有冇咧？
而呢度我哋就發現，原來好多區都幾少嘅喎。嗱，首先本身咧就係我哋嗰啲個地圖入邊嘅餐廳，可能已經唔係真係開到咁夜啦。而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咧，有啲地區可能佢本身都直喺個 list 入邊都淨係得嗰2間、3間、4間咧，就即係意味住嗰區係幾乎係冇凌晨食肆咯。即係除咗啲連鎖之外，係啦，因為今次我哋個研究咧就係剔除咗大家都知道，金字頭啊，大家都知道嗰啲唔需要講嘢，嗰啲剔走咗嘅。咁唔想食呢啲有咩選擇咧？原來呢區係冇嘅，即係好少啦。即係譬如可能係將軍澳嗰啲咯，將軍澳、西貢啦、馬鞍山啦，仲有嗱離島又唔使講嘅，離島可能都有1-2間嘅喎，嗰啲但係離島好似真係冇乜一間咁咯。但係我諗佢都係早收嘅，佢都係啊，即係佢寫出嚟嘅啫。係咯，係啊。北區都唔多嚟，北區好似有一啲嘅街區係仲有嘅，係啊。咁但係你話成區咁樣睇咧，其實就唔多咁樣咯。因為我諗可能好似粉嶺、上水定元朗啊呢類嘅區域啦，佢好似市中心嘅地方咧係有一啲區域咧係即係好似有個墟咁樣樣，係啊。咁嗰啲就會多啲小食喺入邊咁樣樣咯。或者諗起呢樣事冇關人口老化事，即係都可能有關嘅。即係老化又唔嘢食啦。係啊，即係有老人家即係身體唔好，腰酸骨痛，我不如早啲瞓。啲後生仔咧就少咗。可能老人家瞓唔着嘅喎，瞓4個鐘嘅啫喎。咁不如早茶咯，可以早茶。咁所以下一個研究咧就係研究啲草。冇錯啦，我哋呢個即係而家暫時宣布咗啦。如果冇人做咧，我哋就會做埋一個早經濟，係啦。但係早咧，我哋要真係早到6點前嗰啲咯，係。因為有一日唔知點解早起身咁樣啦，跟住就都係諗起其實係咪可以做呢個研究啦咁樣，係啊。咁我估呢個研究有呢個價值啦，咁大家可以參考啦。我哋呢個叫凌晨食肆嘅研究咁樣。咁而呢個研究咧，我覺得都要感謝一個我一個學生嘅。咁個學生係其實都某個意義都係佢 inspire 我嘅，因為佢做緊一個好有趣嘅研究嘅。佢係自己揸夜間的士12個鐘嗰啲好辛苦嗰啲，係啦。咁就去探索呢個夜經濟咁樣，即係佢就係揸架的士啦，大學生，跟住就會同啲乘客喺度溝通同傾偈。咁佢已經熟晒成夜晚嗰啲市區 landscape 噶啦。邊度有幾多間係開嘅食肆？佢其實話我都大概知道噶啦，咁樣係啦。哇，好厲害喎咁樣。咁我唔得，我唔可以輸俾佢，所以我哋用數據去真係 actually 睇下究竟其實實質嗰個狀態有幾多咁樣咯，係啦。咁但係其實呢一個凌晨食肆，除咗啱啱講，我覺得係即係民用嘅價值好高啦。咁但係亦都係一個例如去探索或者睇夜繽紛呢件事係咪真係即係仲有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指標咯，係啦。即係呢個研究其實除咗有一個使用嘅價值之外，其實仲有一個探討一個可能而家例如話我哋要 promote 翻成個夜繽紛夜經濟，咁其實係有幾成功嘅。如果唔成功，咁之前花咗啲公帑咪值咧？咁樣其實有呢個咁嘅政策嘅面向喺背後，係啦。好啊，咁樣今集我哋 podcast 時間講到呢度先。如果大家夜晚想食嘢咧，都可以留意下我哋呢個地圖嘅咁樣。好啦，拜拜，拜拜。